呢度有張紙巾，口水濕碎啦，呢啲真係。OK， 全部都會滲晒落去。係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嗱，已經見到滲咗入去啦，見唔見到？咁依家就拎翻入邊嗰張紙巾睇下有冇。係印一印大把係真係有豉油嘅，唔係嗰啲叫做咩隱形墨水。嘅，係啦，就打翻開入邊睇下張紙巾有冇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咧，譬如有啲 M 跡啊，或者朋友仔小朋友啊賴尿尿啊，係啦，勁超勁啊！你睇下，係咪好勁啊？口水濕碎啦，各位姊妹知唔知？防水而家試咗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睇下有幾易洗咯，可唔可以淋多啲豉油啊？咁之後咧，依家就會試埋嗰啲清潔液，試埋清潔液係咪？係啦，試埋嗰啲清潔液，濕水先，嗰啲濕水先。咁嗰啲清潔液就係頭先買內衣褲嗰啲啦。係啦，你買2套床品就免費送俾你㗎啦。咁就擠一下，睇下佢有幾容易洗啊，各位姊妹，睇住啦。平時唔做家務都 OK 嘅。唔做家務，你對面嗰個應該平時唔做家務啊，睇得出。妹妹應該平時都唔做家務㗎 ，OK？係啊，咁就唔識做家務都可以識得用。係啦，唔識做家務都可以用嘅。我哋揾一個一睇就知道唔識洗衫嘅靚女。浸洗多兩次。OK， 好，咁之後就浸落喺水嗰度。係真係豉油嚟㗎，仲要甜豉油，特別結嘅喎，甜豉油。佢哋呢一支係甜豉油，你哋唔應該遮遮個 brand 嘅咩？以我哋平時。再多陣先啲水。佢只要佢起泡咧，咁佢嗰個清潔力同埋個香味咧就會持久。好香啊！呢個。係因為係馬鞭草嘅。哇！馬鞭草嘅清潔液全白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？超勁啊！好 crazy 豉油嚟㗎喎。所以平時食完麻辣啊、咖喱汁啊嗰啲都麻辣咖喱汁大家好，跟住嗰啲 M 跡啦，係啦，都可以大家清潔除到咯，大家可以放心，好冇？可以試埋試埋普通嘅毛巾。試埋普通毛巾。毛巾咁我哋滴啲豉油落去先。試白色，試白色呢邊啦。係清楚啲。甜豉油好鬼結。都食多啲先，食多啲先，係啦。食咗咁多落去啦，咁之後依家就接一個。係咪整濕佢嘅？整濕佢，整濕先起到泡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小妹妹少做家務啊。做家有愛錫嘅媽媽係咪？我哋俾啲掌聲妹妹啦，好唔好啊？好香豉油味，好肚餓。就可以放喺啲水嗰度。呢一支只買不送啊！買2套床品就送噶啦 ，OK？ 只買不送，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勁唔勁啊？係啦，入邊有蘆薈精華啦，有銀離子嘅除臭成分啦，有一個微囊鎖香科技啦。咁呢個咧係專俾大家洗內衣褲、洗 BB 衫都 OK 嘅。